黃家良議員，好，多謝主席。司長好。有個問題就係、其實配合城市嘅更新呢，我哋不斷優化管網設施呢係理所當然嘅事嚟嘅。但係關於近期嘅切身問題啊，就係鋪天蓋地嘅掘路啊。咁我哋有冇可唔可以做一個時間表？即係有冇啲時間表，或者係例如會唔會設置一啲月度嘅時間表，等我哋市民呢就有一個心理嘅預算。咁起碼知道我哋大概幾多個已經進度到幾多個 percent 啊，或者係幾時會完工啊，咁我哋就有一個即係一個知識，咁我哋有一個預備，呢個第一點啦。咁第二呢，我有一個問題都想請教下即係點解即係譬如話，我知道依家8月份啊，即係譬如7、8月份啦，呢個暑期啦咁樣樣，當然係暑期會做嗰啲工程會比較好啲啦。但係我哋都係喺澳門嚟講係一個雨季或者係颱風季節，佢有啲沙石水泥一下子落雨呢就會全部又要重新入個貨啊、入個剩啊咁樣樣。咁點解唔即係喺冬季嗰方面啊個時間啊，點解唔考慮呢啲時間做嗰啲工程呢？